3點啦，時間有限，細胞小組嘅力量就係可以提供栽培嘅力量，讓教會咧能夠成長。某程度上小組係即係好似閂後門咁樣㗎，你成日有新朋友入嚟，如果你冇小組去承載嘅話咧，嗰啲即係生命咧好容易嚟到流失嘅。咁新約咧，你睇下嚇，都係一家庭式嘅聚會嘅，分別係羅馬書16章5節啦，林前16章19節啦，以弗所書5章19到20節，咁你自己可以翻屋企睇下啲經文啊，都係啲家庭式嘅聚會。嗰個家庭咧就係一間嘅教會。咁呢個就係從歷史裏面咧，你都睇到咧，佢係點樣透過呢個細胞小組咧，去讓福音嚟嘅倍增，讓呢個細胞小組咧能夠承載唔同嘅生命。咁而且咧，細胞小組亦都係突破我哋嘅自我中心嘅。細胞小組咧，其實佢好強調咧愛嘅關係，好強調咧由我轉向你嘅。因為人咧某程度上咧，即係天性咁，即係咪定罪性啦嚇，都係自我中心嘅，係啦。咁當你一個群體裏面，就某程度減少呢個自我中心咯。喺個小組嘅裏面咧，都係要突破我哋生命裏面有一啲嘅盲點啦咁樣。咁我曾經講到都有分享過㗎嚇。如果嗰個小組裏面咧，當佢有一個杯啦嚇，大家只係諗住咧攞嗰個飲筒嚟啜嘅話咧，呢一杯嘢咧，好快咧就會枯乾㗎啦。咁所以我鼓勵弟兄姊妹咧，喺你嘅小組裏面咧，真係要學習彼此嘅嚟到委身，彼此嘅嚟到付出。亦都要謙卑我哋自己，成日都講一句說話咧，三人行係點啊？必有我師，係大家可以嚟到互相嚟到學習，互相咧去提醒對方嘅咁樣，係啦。咁我哋去委身喺小組嘅裏面啦，咁樣。咁一個小組長咧，大概啦，佢真係都好犀利噶，去牧養5至6個人。咁當然啦，大家都係需要回應嗰個組長啦，唔好淨係單向嘅嚟到付出啦，係要雙向嘅付出嘅。所以小組係好重要，係當你有愛嘅時候咧，就能夠吸引到唔同嘅人留得低。咁而且咧，你唔好淨係等佢嚟啦。我哋都要主動出擊嘅，咁呢個就係我哋一齊咧去學習去愛啦，主動嘅嚟去愛啦。咁即係弟兄就請幫下啲姊妹幫手跟進下啲弟兄啦。如果唔係，即係教會好鬧交噶啦咁樣。咁最後咧就係生命被翻轉啦。咁所以有小組咧就避免咗咧大家做星期日信徒啊。咁起碼我哋除咗星期日信徒，仲有星期5信徒啦，星期6嘅信徒，星期日嘅信徒啦，咁樣。咁你透過你小組一齊去讀經禱告，我哋去為別人代禱。咁你除咗小組以外嘅日常，而家科技已經好發達㗎啦。有時你 WhatsApp 啊都可以互相關心下，WhatsApp 啊又可以 send 下啲經文俾對方啊，讓我哋嘅生命咧能夠翻轉。